你想第一時間睇到我哋嘅教學影片，就快啲訂閱啦！去到 Chapter One 嘅 summary 啦。summary 總結，善用資訊科技，我哋點樣可以 make good use of 資訊科技 information and technology 咧？點樣可以善用佢咧？呢度有三段 paragraph。善用資訊科技，善用資訊科技。隨着資訊科技發展，我們的生活方式改變了。我們利用電腦、智能電話或平板電腦，便能於互聯網獲取即時新聞，搜尋各類資訊，進行網上消費，以及利用互聯網的提供的資源來進行網上學習，令我們的生活越來越方便。好啦，睇下你哋有冇啲新啲嘅字先。隨着即係隨住資訊科技嘅發展啦，發展即係 development 啦，會發展得越嚟越好、越嚟越大、越嚟越多用途嘅時候咧，呢個就係發展。我哋嘅生活方式改變咗喎，即係咧 information and technology 令到我哋嘅生活方式個 style 生活方式即係 lifestyle 改變咗。改變即係唔同咗啦，changed。我們利用電腦、智能電話或平板電腦，即係有 desktop 啦，smartphone 啦，smartphone 即係智能電話啦，或者平板電腦，平板電腦即係 laptop，便能於互聯網就可以喺互聯網嗰度咧獲取，即係 obtain，即係可以攞到一啲即時嘅新聞，或者搜尋各類資訊。我哋可以喺個 internet 嗰度 watch news 新聞，即時新聞，即係話咧，當一件大家都需要知道嘅事情發生咗嘅時候咧，你即刻就可以喺嗰個電話上面睇到呢一啲新聞，叫做即時新聞。搜尋嘅 search 啦，即係除咗睇新聞之外咧，仲可以 search 唔同類型嘅 information 啦，各類資訊啦，進行網上消費。除咗可以睇新聞啦，去揾搜尋資訊啦，仲可以進行網上消費，即係話咧喺網上面做 shopping。網上消費以及同埋啦，以及即係同埋利用互聯網提供的資源 resources， 上面都有講過幾次嘅，提供嘅資源咧去進行網上學習，網上學習令我們的生活，我哋嘅生活咧越嚟越咩啊方便喎。Technology 其實一路將我哋嘅生活咧變得更加方便嘅。好啦，尊重知識產權。雖然咧 technology 我哋已經係離唔開㗎啦，每一日都已經用緊㗎咯。你諗下，你每一日用咗幾多電子產品？你嘅電話啦、電腦啦，你平時喺屋企望到可能有電視機啦，全部都係電子產品。但係我哋要注意啲咩咧？我哋要注意一下尊重知識產權。我哋用嘅同時都要尊重知識產權。我們取用互聯網的資訊時，要尊重知識產權，
在未經授權的情況下，我們不應該直接取用或抄襲別人的作品。侵犯知識產權是違法行為，所有原創作品都是創作人努力的成果，受法律保障。好啦，呢度好多字都係頭先有見過嘅喎。我哋去用呢一啲互聯網去攞到互聯網上面嘅資訊嘅時候，取即係攞互聯網上面嘅資訊嘅 information 啦。要尊重知識產權，我哋同時都好尊重知識產權呢一樣嘢。在未經授權嘅情況下，喺未經授權，即係唔係咧呢一個有少少深奧，即係未有人批准嘅情況之下，授權即係話，例如啊，我個 example 咧就係我手上面有粒糖，你突然間喺我手上面攞咗粒糖，呢一個就叫未經授權，因為我冇俾呢個權利你。如果我俾咗嘅話，就真係我授咗權俾你。OK，如果你係未經授權，即係冇人有權俾，冇人 allow 你去做呢個情況之下咧，我們不應該直接取用，我哋係唔應該去直接攞呢一樣嘢，或者去抄襲人哋嘅作品㗎喎，直接攞或者抄都係唔應該嘅。就好似你作咗一篇作文嘅時候，呢個係你自己創作同埋你自己做㗎喎。如果班上面有5個人同時都攞咗你份作文嚟抄，然之後話佢自己嘅話，咁你都會唔開心㗎嘛。咁所以咧，呢一樣嘢係錯誤嘅，係唔應該做嘅。我哋唔應該直接取用，人哋都唔可以直接取用我嘅嘢，或者我哋唔應該抄襲人嘅嘢，人哋都唔可以抄襲我哋嘅嘢。侵犯知識產權是違法行為。頭先有講過違法係咩咧？即係犯法，即係做咗一啲唔應該嘅嘢，會俾人拉去坐監。侵犯知識產權是違法行為。所有原創作品即係自己創作嘅原創，都是創作人努力嘅成果。頭先嘅 example 就係啦，如果你作咗一篇文係你嘅原創作品，係你就係嗰個創作人，你作出嚟㗎嘛？你努力嘅成果其實係有受到法律嘅保障㗎。如果有人抄你嘅話，嗰個人係會受到懲罰嘅。受法律保障，保障即係保護。提防電腦病毒。電腦病毒會影響電子產品的運作，甚至破壞和盜取電子檔案。在電腦、智能電話、平板電腦等安裝防毒軟件，不隨便下載和開啟來歷不明的檔案，都有助防範電腦病毒入侵。呢度答咗頭先呢，上面有問過一個問題，就係點樣先至可以防止電腦病毒呢？再解釋下啦，呢度電腦病毒即係咧會傷害我哋電腦嘅嘢啦，會影響到電子產品嘅運作即係 operation，即係會令到你嘅電腦咧唔可以正常咁樣 operate，唔可以正常咁樣運作，可能會令到你部電腦變慢啊，或者開唔到啊，或者會偷咗你啲嘢，係咪？頭先有講到電腦病毒嘅作用會係咁樣，甚至破壞即係整爛一啲嘢啦，和盜取頭先有講過呢個字，即係偷咁解。盜取電子檔案即係電腦入面嘅 documents 啊。在電腦、智能電話、smartphone、
平板電腦 laptop 呢一啲嘢，即係等等啦，係呢一啲電子產品等等安裝 install 防毒軟件，有一啲 app 咧係可以令到你部電腦咧可以 screen 到一啲病毒，即刻你防止去下載呢一啲病毒，你就可以防止到電腦病毒啦。即係話喺啲電子產品你用嘅電腦或者電話入面咧，去安裝呢一啲防毒軟件，軟件即係 software，不隨便下載和開啟來歷不明的檔案，同埋咧唔好隨便去下載，唔可以隨便 download 或者隨便開一啲你唔知道嘅檔案或者 message 或者 website， 係咪？開啟來歷不明的檔案。來歷不明，即係你唔清楚佢係啲咩嚟嘅，來歷不明，都有助防範電腦病毒入侵，都會咧有助，即係有幫助啦。可以助即係幫助，即係 helpful，去防範即係 prevent 電腦病毒入侵。去防止有電腦病毒咧入侵咧，即係入咗喺你部電腦度，侵害咗。入侵嘅話咧，一定係 negative 嘅，入咗嚟之後仲要傷害到，就叫做入侵。OK。如果冇進步，我哋保證學費全數退還。我哋嘅學生進步率高達97%。喺我哋嘅 KMS 教學系統，除咗幫學生鞏固課文基礎知識，更重要嘅係教授考試重點、技巧、方法同埋必考題目，令你極速進步，考試攞高分。我哋今個月只收8位學生，成功登記參加免費試堂，仲可以額外得到藍牙耳機。快啲按下邊個掣登記報名啦！上堂見。